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北嘅華仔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款華強北比較熱門嘅手錶。呢個仿嘅係2星、4星啊，嗰個咩星？相信大家都睇得出嚟呢個款啊係仿嘅咩款？呢個外表呢，全部都係用嗰個鋅合金做嘅，全黑色嘅呢個錶。有2個顏色，有一個銀色同一個黑色。睇佢嘅錶面幾靚，撳一撳睇睇佢有咩功能。呢啲心率呢啲㗎都可以，睡眠啊、壓力、電話、訊息、音樂、天氣、支付寶、微信支付呢啲呢個微信訊息通知啊。Facebook 嘅信息啊，嗰啲啊都可以睇得到。仲有呢個有個 MFC， 呢個 MFC 咧可以開你屋企嘅智能門鎖嗰啲都可以用。有咧佢呢個錶面仲好似係46mm 嘅，夠大夠闊。戴上手嘅話咧都比較靚。嗱，你睇呢個效果唔錯㗎，呢個效果佢呢條帶呢用嘅係同蘋果嘅錶帶係一樣嘅。佢呢條帶從佢嘅款嚟講呢，呢塊錶仲係 OK 嘅，我比較鍾意呢塊。你睇呢個戴出去好有科技感啊！你睇。色田錶面有呢，佢呢個仲可以抬手亮屏啊！睇呢個時間，撳住呢可以換呢個錶面，OK 㗎，呢個錶唔錯，而且呢佢嘅電池可以用到3、4日，咩手機都可以同佢綁定㗎，Android 手機啊或者蘋果手機啊都可以同佢綁定。呢塊錶唔錯㗎，幾 OK， 大家可以 click 個圖。黑色嘅話呢，佢嘅漆呢噴得都比較好，鋅合金佢唔容易甩漆㗎呢個。全部你睇呢個霧，呢個係霧面，佢唔係光面嘅，係霧面，佢唔容易黐指模。你睇我咁樣摸，好滑，質感非常高。呢塊錶全部都係金屬嘅，呢個殼全部都係金屬。佢充電呢係用呢個磁吸充電，用呢個磁吸。咁樣吸住後邊就可以充電㗎啦。而家就係充電緊，而家充緊電，咁樣吸住77%。星期5啊，唔錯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呢，可以 WhatsApp 我啊都得嘅，WhatsApp 啊 WeChat 啊都得，好順滑。你睇我咁樣喐嘅話，都唔會話會卡啊咁嘅。OK， 呢塊手錶都幾靚仔嘅，鍾意嘅話可以畀華仔一個訂閱。如果以後有咩新料嘅話，華仔會第一時間上到 YouTube 嗰度做個視頻畀你哋。因為華強北呢有好多靚嘢嘅，有好多好玩嘅。如果你哋想睇啲咩啊，我可以幫你哋測一測嗰啲產品嘅功能啊，或者佢嘅性價比高唔高。耳機、手錶仲有好多好玩嘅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可以同華仔討論一下。OK， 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。